都決定咗做，咁就唔好懷疑人哋啦。除咗呢個眼皮，有冇打針？因為要做眼皮手術，所以佢幫我打咗呢度。我都好意外，而家聽到啲手術係真係乜都有得整㗎，係啊，你要整鮑魚有得整鮑魚。點解唔做全身麻醉？點解要做局部麻醉咧？我唔係好明喎。睇住支針懟入我個眼睫毛嗰個位度，你老味我點解唔全身麻醉咧？跟住有一次就係揸撚個護士，因為嗰陣時冇人喺我身邊，我揸撚住個護士，跟住佢就講 relax relax relax。你忍咗40幾年咯，你冇冚翻佢咯。而家我可以想象你還手，我直頭中佢。係，我今日仲化撚咗個妝，如果唔係嘅話，仲撚恐怖。有冇後悔冇生小朋友？自由男人係男人要小朋友咯，我覺得。我心諗你基因咁樣巴閉，真係要特登咁樣揾個代母去生個仔。俾你係生，你仲夾硬要生個仔出嚟，咁乜嘢咧？係唔係話你親生仔就會對你好，